呢度就係瓜頓烏龍，陰陰沉沉咁樣。數入邊咧係有幾緊張咧？慢慢再手睇啊，有幾緊張啊？呢個第一拍啫，OK。開始有啲凍嘅感覺啦。嗱，邊個朋友未去過瓜頓烏龍嘅，你就 send 呢個 link 俾佢睇，睇瓜頓烏龍係點樣嘅。咁肯定要親身經歷，要親身嚟過一次，你先感覺到嗰個感覺啊嘛。呢個係睇，所以而家可以睇住先。所以咧睇水啦喺度。OK，第一個樓梯，斜斜地嘅啫，仲未好斜。第一個platform就過咗啦。而家係第二個 platform 啦。呢度就係瓜頓烏龍。緊張啊！上車啊 ！Platform 1，原來呢個先係 Platform 1 ，Mr. Batman。哇！睇下呢度幾靚第一站，下一站會係點咧？好，去到 Platform 2咗 ，Echo，OK。所有個樓梯級，第二等樓梯級都係唔難嘅，你嘅樓梯級好闊，所以都唔怕嘅。正常嘅健康嘅老人家都可以行，都唔係 OK 嘅。嗰隻睇到好斜，其實都唔係好斜嘅啫，唔係好斜啫，仲行得到嘅。好，進攻，正話講嘅啫，睇到好似好斜，其實 OK 嘅，睇下邊度幾靚，上高。好。都睇到斜，亦都邂逅，唔係好斜 ，OK 嘅。咁我仲可以跑上去啊！不經不覺就到第3站啦 ，Golden Boston。我記得一個係有水晶嘅，應該唔喺度啦。哇！呢度碌落去緊張啊！暫時冇咩特別，我咁肥仲可以爬得上嚟，你都得嘅。好，再繼續。開始講緊啦。你講仲有幾個站啊？我仲有2個。咁有咩？唔係到頂嘅咩？嚟講緊啦。星期四冇運動。睇。使咪講緊喺度倒數啊？平時運動喺度嘰哩呱啦喺度。天天陪我爬樓梯，爬山。講緊這個是風的，這個是很大風的。對啦，就是這裡啊，這個風很涼的。到第4站咧。佢有風嘅，嗰啲係3唔知點樣攝落嚟啲風嘅，係好涼嘅。行前多少就好大風嘅。到第4站啦，其實用咗唔係好耐嘅時間啫。其實唔難嘅。其實你唔好諗住我喘緊氣，因為我咪鬆咗揈緊呢度，所以聲又冇咩滯。呢個係話有風嘅，等等啊。呢度差唔多到最尾站啦。好，仲有一站啫，呢度係呢度叫用人嘅。應該差唔多到啊。OK 啦，啲樓梯好似 book 喺上4樓咁嘅啫。同你講係差唔多係咁緊嘅，緊嘢，唔係好斜啫嘛。老實講，小運動喺度啊。你睇下呢啲啊，1、2、3個 platform 咧，就真係好近嘅。但當第3揾到4個 platform 咧，就好似少少遠，但係 OK 啦。我身形咁大隻都爬得上，冇理由你唔得㗎。睇到冇啲咩菜啊？呢啲咩菜嚟嘅？前面我記得有水晶嘅，做咧呢個完全係為泥巴嘅。如果跌咗呢個窿入邊，應該2、3分鐘啦，先聽到個嘭一聲啦。不過好彩啦，成個 platform 5正啱上到頂咗。OK， 如果較 extreme 嘅話咧，就要睇呢個樓梯啦，睇你敢唔敢落啦。得喎，個樓梯唔係講笑㗎。睇到哇，幾深啊！唔係講笑喺度。邊個朋友有陰陽眼嗰啲咧，就睇咗冇出聲啊！係好深嘅其實。好，上得啦，打靚啲俾你睇啦。有啲畏高啊！為咗你哋，為咗粉絲，好。
揸住碌竹咁好勁，影俾你睇嗱，幾深啊！好，呢個就係瓜頓古窿啦。嚟到怡保都係一個好特別嘅唔同嘅感受啦。好，睇我哋嘅鬼佬哥哥都嚟我哋馬來西亞嘅瓜頓古窿，好記得嚟啊！